係 Kitty，我係個保險從業員。大家好，我叫 Donald 啦，我而家係一個 sales 同埋一個學生。大家好，我係 CD，我係一個特務嚟嘅。我叫 Bianca 啦，咁我而家係 freelancer，咁我主要都係接一啲幕前或者演藝嘅工作嘅。我叫做 Janet， 係一名學生。我叫Evaldo，我都係一個學生。我叫 Oliver， 我係玩音樂嘅。由細到大我都叫爹哋。差唔多係大概11、12歲嗰陣時，我就冇再叫我老豆老豆，我係叫佢做肥佬，係啦。係直接叫爸爸嘅，肥老豆嘅，總啊或者係老闆啊、老細咁樣嗌佢咯。嗌到80歲都嗌佢做爹哋嘅。我爹哋就好黑好大隻㗎，就同我完全係兩回事，但係會比較有一副威嚴喺度咯，死要面，但係又好關心我嘅一個老豆咯。即係佢係好重我嘅。我爸爸超級靚仔嘅，好似劉德華嘅。即係佢成日係想關心我嘅，但係咧佢又唔知點開口。我爸爸比較嚴厲嘅，喺我細個時候，即係佢覺得點解你做唔到呢樣嘢？即係佢如果我做唔到嘅咧，就即係會打我啦，跟住又或者用其他方式嚟懲罰我啦。咁所以有陣時嗰陣時都幾唔中意佢。好似媽咪通常係做衰人，跟住爹哋就會做好人。其實真係唔記得嘅。我記得係有一次就係喺我阿媽口中就話：老豆就嚟生日啦！咁我覺得嗰陣時我係唯一一次，我係去買一個蛋糕俾佢。因為我知道媽咪同爸爸年齡係相差一年，跟住我即刻心入邊數一數，哇！原來佢已經差唔多50歲。我真係尷尬啊！完全唔知幾生日啦，幾多歲咁樣，跟住乜嘢？因為其實我好似從來都冇同佢慶祝過任何生日，都冇問過佢一啲。我自己都唔會慶祝生日嘅，因為受爸爸影響。因為爸爸話咧，唔慶祝生日咧，你嗰年就唔會大㗎啦。咁你可以 keep 住好細個。佢覺得好奇怪，因為點解你會買晒蛋糕翻嚟嘅咧？但係睇得出，即係雖然佢樣啊好似都係冇乜表情，但係其實係睇得出佢係開心嘅。佢生日之前我就儲咗好耐零用錢，跟住就見佢手錶舊咗嘅，我就買咗隻新嘅手錶俾佢。蹬單車喎！我出咗成績啊！點解你會咁肥？最近點啊？你談溝新女朋友？爸爸你知唔知？唔好打啦！日見嘅。一個星期，差唔多2個星期。1個星期。我應該都有1個月啦。啱啱見完佢，都10年8年啦。因為其實有班即係我爹哋係已經過咗身。即係無時無刻都會諗到佢，因為佢大細路嚟嘅，好中意打機嘅。咁我會同佢一齊打機嘅。咁譬如見到出新 game 喎，之後我就諗起好想同佢一齊連機玩啊，一齊 share 咁樣。每當有啲比較重大嘅決定，參加咗一個比賽，嗰個係入到決賽係要去到北京簽約。由我啱啱開始參加嗰個比賽，要去長沙，要去大陸點樣嘅時候，佢都已經反對，但我都唔理佢咯。咁佢唔俾錢我，咁我咪自己儲錢去買機票咁去。但係到最後嗰一刻，我要去到北京。如果我去咗嘅話，就睇嗰份約。如果我簽嘅話，就係7年啊10年嘅時候，我始終都仲係好想屋企人嘅支持，尤其是爸爸。有問題嗰陣時會諗起佢。我以前就係唔想讀書啊，跟住離家出走啊嗰啲咁嘅時候會諗起佢啦。跟住而家通常只有係窮嗰陣時，每次見到我阿媽就會諗起我阿爸嚇。咁因為其實即係我爹哋就佢個人比較嚴啦，即係雖然都係即係想為個屋企好咁樣，但係我就唔係咁 buy 佢嗰套嘅做法嘅。咁就因為咧佢就好中意做用體罰呢樣嘢。咁咧即係細個嗰陣咧，即係點解我成日話即係我成日講，即係對佢同講，但係即係最多一句説話就係唔好打咧。即係有時唔係淨係打我咯，即係我最唔中意嘅就係佢連我阿媽都打埋。咁我就話唔好打唔好打，其實唔係淨係唔好打我，就唔好打埋我阿媽。受到啲委屈或者唔開心嘅事啦，跟住第一時間都想同佢分享一下。我以前咧就唔會諗起我老豆嘅，因為佢即係都唔係一齊住啊嘛，咁就好似即係我嘅生命就係我媽同我妹咁樣咯。但係到最近咧，佢翻咗嚟澳門啦，咁就即係一齊住咯。跟住我就發現，
原來我有問題係可以問佢嘅咯。即係因為有一次咧，我自己揸電單車炒車咧，跟住我唔知應該揾邊個好咯，但係跟住好彩我老豆佢嗰陣時翻咗嚟咯。有爸爸係一件都幾幸福嘅事咯。細個好多時間都同佢一齊，即係就算見到一隻蟬，我都會諗起爸爸。因為細個咧會夏天咧會同啲蟬超度，即係一塊葉啊，一隻蟬都係我嘅童年嚟㗎。因為同爸爸有好多時光，所以見到乜嘢都諗起爸爸。我覺得我老豆就係超人嚟嘅。我會形容爹哋係支柱啦，因為一諗起爹哋就會諗到呢個字，唔單止係經濟上嘅支柱，同埋心靈上嘅支柱。如果諗起一個形容詞形容爸爸，我會覺得佢似一個農夫。係一嚿海綿。撞個車啊咩啊，佢經過好多失敗啦，咁佢都係當冇事發生過咁樣，跟住又繼續做。咁我哋三個女其實真係好多嘢講，咁但係佢都會喺隔離默默咁樣去聽去了解下我哋嘅諗法。其實佢自己都會需要發泄翻佢情緒出嚟咯。覺得我爹哋就好似一個小丑啦，有好多唔開心嘅，但係佢自己會壓喺心入邊咯，從來都唔會同人哋講。爸爸係心理治療師啦。我爸爸係一個詩人嚟嘅，其實佢即係對我哋屋企人嗰個愛咧係好婉轉，即係你要走入佢嘅世界，你先知道佢原來係另一個人嚟嘅。初中反叛期啦，咁記得有一次我出街係去到好夜，因為我屋企嘅家教都幾嚴格嘅，咁就我爹哋好惡，好嬲，我翻到門即係我翻到屋企之後，佢一開門就一嘢冚咗我一巴，跟住我完全係成個人係呆咗，跟住之後係咁喊咯。中學嗰陣時啦，咁我放學咧俾人非禮，之後爸爸嚟到咧就一嘢揸住嗰個嘢個頭。因為其實全部爸爸都想保護個女嘅，嗰一次係最難忘。我老豆就第一次隻腳係可能係中風定唔知點，跟住隻腳超痛就行唔到路，跟住我就慢慢咁扶佢去醫院睇病啦。成世人即係第一次遇到爹哋佢係唔舒服，因為平時我唔舒服嘅時候都會佢陪住我啦。佢坐喺輪椅上邊，我慢慢咁樣推住佢嗰種感受佢。炒完車之後就將架車泊埋咗一邊，但係其實我爸爸佢隻腳係做過手術，佢唔係好拎到重，即係佢行路都有少少吉吉下咁。但係佢嗰陣時都會同我一齊去攞架車，甚至幫我推翻架車去整咯。咁我就覺得，唉，好彩佢喺度咯。我比較難忘嘅係，其實就係我媽即係過咗身之後，先發覺即係一樣嘢係令到我即係對佢有少少改觀咯。咁細細個嗰陣咧就係學拉小提琴，冇人拉得比我更加叻同埋更加快，跟住我就無視所有嘅小朋友，連個指揮都係好唔同嘅，即係佢覺得你有幾巴閉啫，係好反叛嘅嗰陣時，就成日都翻屋企又成咧就激到我阿爸死咁樣。直至到佢開始有病啦，因為佢生 cancer 過身之後，跟住就翻屋企執嘢，俾我發現咗有一張佢畫嘅一幅畫，佢畫咗一張小提琴嘅畫喺度，跟住隔離仲夾住我一張細個嘅相，我媽咪就喺度同我講就話：其實嗰陣時咧係我叫佢話帶你去學小提琴咁樣。跟住嗰陣我話我知咁樣，所以咧我唔想即係，因為嗰時我就話我唔想媽咪俾人鬧，所以咧我嗰陣咧係學得特別叻嘅，我想證明俾爹哋睇，即係咧媽咪帶我學小提琴咧冇錯咁樣。跟住但係後尾媽咪同我講一句説話，佢話其實唔係嘅，其實咧係因為係我想聽呢啲古典音樂，你爹哋邊識呢啲咁嘅音樂啊？係我想聽，所以佢先帶你去，係想。即係我作為阿仔去拉小提琴俾阿媽咪聽，係聽完呢一番説話之後，跟住我發覺，即係有好多嘢就我覺得以前係錯嘅。因為我一直話佢超人啦，不過其實我早排同佢食宵夜啊，
我發覺其實呢個超人好似有啲老，會有啲肥啊。跟住同埋有時我會自己好孤單咧，一個人坐喺個巴士站度食煙咧，從來冇同我發放過任何負能量啊咁樣，仲係同我好開心飲啤酒，阿仔有溝女啊咁樣，係講呢啲咁樣。但係其實我知有時係佢，有時扮出嚟嘅，所以真係想同佢講一句多謝同對唔住咯。想同爹哋講聲多謝啦，佢好放手等我去試所有嘢，佢唔會話好要求我去點樣做，或者好明顯咁樣指一條路俾我，叫我跟住佢呢一個方向去做。佢就係同我講話，你係一個男仔咯，你做啲乜嘢嘅話，你要自己負責任咯。好多時候往往佢都係後邊默默咁樣幫我執手尾咯。好多謝爸爸咯，因為大個咗就發現，即係我好多興趣嘅，我發現我爸爸嘅興趣淨係陪住我。多謝我爸爸喺過去嗰10年佢嘅默默耕耘。其實冇佢喺過去嗰10年喺內地嗰度咁努力去工作，我哋而家嘅生活唔會咁好咯。首先要講對唔住啦，就對唔住係因為其實我咁耐以嚟我所有嘅演出咧，我一次都冇叫過佢嚟睇咯。其實我係好多謝佢，就係多謝佢係佢都係好支持嘅，即係佢唔會覺得即係你去揾音樂你就揾唔到食或者乜嘢，有啲遺憾啊！依家想再叫翻佢都唔得啦已經。我想同爹哋講一句我愛你咯，係，因為記得細個嗰陣，佢成日都逗我講樣話，你最中意係邊個啊？咁樣，我通常都會講媽咪嘅咁樣，即係好多謝佢為我哋頭家付出咗好多。咁我想同佢講話，我大個女啦，咁頭家之後我會撐落去咯，唔想佢哋兩個老人家都咁辛苦。咁我都唔想爹哋咁操勞，即係想佢多啲喺屋企陪住我同媽咪。